Drinking Gordon 喺度祝你哋新年快樂，恭喜發財！有冇諗過過年食物除咗一嚿一嚿咁食，仲可以一啖一啖咁飲？等我帶你哋去搬咗去石板街嘅 Doctor Fern 示範下啦！呢間傳奇 Gin Bar 今次分別同伯樂潮州、九龍 Spirits 同 Cookie DPT 合作，出咗4款加入新年食品元素嘅新年限定 cocktail。佢同伯樂潮州嘅 crossover 相當搞鬼，呢杯長長久久，除咗個名好聽之外，佢仲係杯用咗潮州鹹酸菜嘅 Gibson。佢真係鹹酸菜味，不過其實幾好飲，幾易飲添。另一杯 Console Doctor Chill Chow 就用咗伯樂潮州嘅辣椒油做，配上 Tequila 同 Mezcal。新年快樂，跟住要飲杯紅色嘢，嗰啲咩沖下啦。哇！呢個係好辣嘅辣椒油，但係幾得意嘅，佢有啲芝麻咁樣嘅味道，我覺得幾好飲。佢哋另外兩杯係同九龍 Spirits 同 Cookie DPT 合作，呢杯蛋撻 To Me 係杯蛋撻味嘅 dessert drink，用燒咗嘅牛油去 wash 九龍 gin，加上 sherry、vermouth 土等等。哇！佢個科望好好味，但係入面下面其實都好濃。不過講正一定唔夠另一杯 Canton Sun。呢個係九龍 gin 做嘅 gin and tonic，佢飲落係比較 citrus，好清爽，亦都好嚇人，同埋啲 cardamom。呢個 menu 會賣到2月尾，大家想馬年行大運，就快啲嚟飲就開年啦！ Cheers！新年快樂！